廣東嘅俗語有話啦，無雞不成宴，尤其逢年過節啦，肯定少唔到雞肉嘅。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個雞肉嘅神仙級食法，嫩滑多汁，連骨頭都入晒味。今次嘅做法咧好簡單㗎，我相信大家咧睇完視頻就可以學得識㗎啦，快啲收藏起身慢慢睇啦。今朝喺大洲去市場咧買一隻新鮮嘅生黃雞，呢種帶網格紋嘅咧先夠日子嘅，寫身咧又爽又脆，煲出嚟咧先夠香嘅。我哋呢邊咧先15蚊一斤咋，唔知嗰邊買幾錢一斤呢？我哋先喺雞皮上邊灑返一羹鹽，少少白醋，學似我咁樣用力咁捽佢2分鐘，呢一步咧好關鍵㗎。鹽同埋白醋咧可以徹底咁去咗啲雞皮嘅無腥味嘅。捽乾淨之後咧，用清水沖返乾淨，再用熱水快速咁淋一淋啲雞皮，咁樣咧煮嘅時候佢冇咁容易爛皮㗎。然之後咧煮熟嘅口感更加之爽脆。喺碗入邊加返3殼生抽提鮮，1殼老抽上色，再加返1殼蠔油。最後加返啲咁多白糖，中和返啲味道。攪勻之後咧，直接塗喺啲雞身上邊，跟住放埋一邊，醃佢35分鐘，等啲雞肉咧充分咁吸收晒啲醬汁嘅香味。我每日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好食嘅家常菜，不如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下嚟，小樣祝大家咧身體健康，日日都咁開心。鍋入邊加返1碗米酒，1碗清水，再加少少花生油，然之後咧再加返幾片薑同埋蔥結。最緊要咧就加返嚿紅糖啦，咁樣咧可以等啲雞皮嘅顏色更加之紅亮誘人嘅，比放冰糖咧好睇好多。呢個時候再將醃好嘅雞咧放入鍋入邊，碗入邊剩低啲醬汁咧都倒埋入去，跟住轉返細火，慢慢咁焗佢25分鐘。中途咧記得反多幾次個雞等兩邊咧受熱均勻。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打開個睇睇，哇！嗰啲肉香味咧香到成間屋都係啊！最後我哋開大火收結啲湯汁，一邊收汁咧一邊揾隻殼淋啲汁喺隻雞上邊，咁樣啲雞嘅顏色咧就會更加之均勻啦，味道咧都濃郁好多噶。用我呢個方法煮出嚟嘅豉油雞咧，嗰啲皮又紅又嫩嘅，啲肉質咧非常之鮮嫩多汁鹹香入味。齋用剩低啲豉油汁咧用嚟撈飯都夠餸2-3碗啊！學識咗咧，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啦！最後咧，唔好唔記得幫小樣點返個讚，加返個關注啦！